講咩？你個 topic 係書文最啊！大家好，我哋係 Head Girl Core Group，我係 Rachel，我係 Soy Chloe 我哋今日講下我哋嘅書文嘴嘅經歷。我哋啱啱講起呢件事就係佢覺得我嘅書文嘴好嚴重，即係我對於一啲好普通嘅食我都會哇好食啊咁樣。我覺得你嗰個好食嗰個 comment 其實並唔係即係你真係覺得好 amaze 嘅好食，你實際係 describe 呢個食物嗰個詞彙量比較低嘅，即係只可以用好食嚟形容佢。Course I'm not a foodie like you 即係我係會，即係我好有 critic on 佢啲所有口味嘅嘢啊，所以我咪形容我為書文嘴咯，就係因為我食唔出個分別，即係我唔會知道佢係即係除咗好食之外，我冇其他評價，即係好似以琴日嗰個 plain 咁樣就有呢個 judge 呢個 comment，即係以琴日嗰個意大利粉嚟做 example 嘅話，佢係即係我覺得係甚至唔可以用好食嚟形容，但係你俾8分，即係你俾8 out of 10佢咯。即係我個人覺得係8.5到9添咯。但我有可能因為我琴日好肚餓，但係真係好好食喎，我覺得。但我覺得佢個我真係覺得佢好食就係呢個方面。但係我覺得佢個即係佢 suppose 係蘑菇奶油蘑菇啊嘛。係。但我覺得佢嘅奶油唔奶油咯，佢嘅即係佢唔夠 creamy。佢嘅 creamy 係一種佢整完 pasta 水之後，即係整完 pasta 嗰個水再落翻落去個 pan 度，去嘗試令佢成為一個再 creamy 啲嘅 texture。但係個 creamy texture 係鞋嘅咯，對我嚟講係。即係佢唔係嗰啲好滑順嘅奶油咯，即係如果佢寫奶油，我會 expect 佢係一啲好順嘅，好似 carbonara 嗰啲好順嘅奶油咯。同埋我覺得佢口味調得唔係太好咯，即係我覺得佢係食落口係利口嘅咯。因為好油咯，我覺得。但係你見翻咧，佢嗰嚿嘢係即係佢有幾嚿 bacon， 但係嗰幾嚿 bacon 係咪會令到佢咁油？好似唔係嘅，定係佢真係落多咗油咧？我覺得係真係好明顯見到嗰個碟係真係會有油。我都同意你講佢個奶油係一嚿嚿，即係一撩起嘅見到嘅。但係對我嚟講，我都係覺得係好食嘅。即係我覺得佢即係個意粉嚟講，因為 cream 即係可能或者係書文嘴，即係我冇追求佢一定要好滑順啊，點樣入口即溶啊咁樣。即係但係我覺得係 acceptable 嘅味道，再加埋嗰時好肚餓，係真係覺得我可以成個。反而我覺得個 pizza 真係好普通咯。pizza 係個餅底係 OK， 係蓬鬆嘅，但係個即係以 margarita 咁簡單嘅 pizza 嚟講係唔好食嘅。係啊，我淨覺得係，我覺得佢炸嗰個 pasta， 佢仲要買得貴嗰個 pasta，所以嗰下嗰個觀感就不太好。但其實如果撇除個價，即係因為個 pasta 個價錢其實好平啊，即係雖然係49咁樣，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我 take into consideration 佢係49蚊嘅話，我會覺得佢係 acceptable。食神通通，因為食神打邊爐最緊要係個腦，食神滔滔你都唔食。我識嘅，我係真係冇呢啲，即係我真係腦袋空空咯，我腦入面係冇任何形容嘢食嘅詞語，再加埋我係冇話食得出嗰種好多層次啊咩一入口係咩味先，所以咧我去日本咧，即係上次去日本我係遲過屋企人1日去，咁佢哋就有問，即係等打電話嚟，因為佢哋想食我媽卡西，即係但係因為我去到之後嗰幾日嘅即係個 schedule 都好緊湊，我係冇時間食我媽卡西，咁佢哋就問我會唔會想食我媽卡西，如果會嘅話咧，就等我去到即係可能我哋 last day 臨飛之前先食。如果唔係就佢哋食先㗎嘛，我係下意識就 no 咯，因為我覺得我書文嘴係你俾幾貴嘅嘢我都食唔到個分別咯，即係我之前有食過1-2次我媽卡西嘅，但係其實我覺得我享受嘅係嗰個食嘢嘅嗰個環境嗰個 surface， 但係你話嘢食係咪真係好好食咧？嗰啲魚嘅鮮味係咪真係今日新鮮嚟咧？我唔會食得出咯，即係嗰種書文嘴嘅程度。但係我覺得都唔係一件奇怪嘅事。即係我覺得好普遍咯，好多人都係咁樣，即係你未必係去到係啊 sandwich。It's fucking raw. Yes chef. Yes chef. Yes.
同埋我因為我本身都唔係一個煮嘢食嘅人。哦，呢個係因為我可能係我會識煮嘢食啦，所以我係會有少少知道佢呢樣嘢本身係點整，然後我覺得即係我會即係好似琴日食嗰個意大利粉，我會覺得我自己仲煮得好食過佢咯。係呢個係你俾嘅 comment。即係我因為一嚟我唔係煮嘢食啦，所以我可能就已經對嗰種嘢食，即係我落咗啲咩調味料啊，有啲咩 ingredient 嗰種 sensitivity 已經唔係好高咯。因為我都認識有朋友係真係煮嘢食好叻咧，佢哋係真係可能食一餐飯咁樣，佢哋食得出係啦，佢哋會就話啊呢個 dish 啊係有啲咩咧，點樣喺屋企整得翻呢個餸咧咁樣，即係佢哋會有呢咁嘅討論咯。但係我係真係醫飽我個肚，好膚淺咯個人。即係我又因為我本身又冇特別喜歡煮嘢食啦，又唔係一個特別會落廚嘅人，亦都唔覺得自己煮嘢食特別有天分咁，所以腦袋空空嘅啫。但有時我都會算文嘴嘅，即係再食啲再高級啲嘅嘢，我就開始唔食粉啦。即係因為可能第一就係你安食成咗啊嘛。邊度？哦，sorry，我冇睇後奶出，但係我係純粹未至於可以去評斷到，即係如果有啲高級食材，即係例如我媽卡西利魚，你好多唔同種類嘅魚生，其實對我嚟講個口感係一樣咯，就係魚味嘅。咁又味道一樣嘅，即係可能講先啦，日本人係唔食三文魚，佢哋覺得佢哋係覺得好 cheap。即係但係你唔同魚嘅種類係有，的確係有唔同 texture 嘅。咁我都會有一個 priority 嘅分，即係我會可能中意食油脂多啲嘅魚，油甘魚啊。大拖又太肥嗱，呢個就係庶民咗啦。嗱，呢個都有一個故事。我覺得大拖唔好食。係啊，我就係覺得咧大拖，因為大拖係屬於油脂分配好，即係佢好重油脂噶嘛。咁所以佢嘅價錢佢嘅 rating 係最高啦。但係我係唔中意咯，即係我 prefer 中拖咯，即係我覺得中拖咯係嗰個油脂分配，反而即係有翻啲肉係好 balance。咁即係呢個同一樣就 applicable 去 A5 華喎。即係 A5 和牛係嗰啲雪花，哇，白色、粉紅色嘅牛油，但係對我嚟講真太油咯。我係食到即係食半塊，我已經覺得漏啊，覺得好滯。咁我哋屋企人咧去日本旅行，咁屋企人係即係會去 order，特登揾呢啲餐廳去食 A5 和牛啊，食呢啲嘢。但係對我嚟講，我係即係一塊起兩塊止，我係食唔到咯，真係。我覺得始終呢啲嘢係有個人口味咯，即係可能有啲人好重口味，就係好中意食好油膩、好入口即溶嘅感覺嘅話，你就會 looking for 可能 A5 和牛咁。但係可能我哋食嘅話，其實我覺得 OK 嘅。我覺得牛我係接受，即係嗰個油脂接受程度係高，因為我 expect 佢可能係真係一嚿你望到嗰啲雪花嘛。但係魚咧，我係覺得如果我擺落口，跟住佢 feel 出一個油，我就覺得好奇怪。可能同埋魚生我係唔係話即係特別好咯。所以魚生即係食omakase對我嚟講嘅話，個吸引力係唔大，即係我寧願去食好高級嘅壽喜燒。而我覺得香港有間壽喜燒好食，唔可以打廣告。唔可以 recommend 咯，如果 recommend 就個個都去食咯，雖然冇人睇我哋。係啊，算啦，仲海腸撈飯咯，海腸撈飯我覺得都即係你而家咁樣講一講搞到我又覺得佢好似真係普通。但你嗰下個評價好高嘅，你話好好食，我味道好好食咯，我好食咯。即係，但係呢個都純粹係因為我冇其他嘅詞語喺個腦度去形容佢嘅味道咯。因為對我嚟講，我就會揾一樣佢呢個可能都係庶民嘴嚟嘅，就係我會揾一樣相類近嘅嘢去形容佢咯。即係例如，我冇好形容佢，其實我話係似係肉碎豆腐咁樣咯。其實佢個醬係真係似嘅，因為佢都係一個醬油係醬油底勾芡咯。而海腸就本身海腸應該係冇乜味，就係一啲腥腥地、腥腥殼殼嘅味，但係佢用薑蒜去冚過咗。但我覺得你啱啱唔理解我嘅一樣嘢就係，我係因為覺得嗰樣嘢唔難食，咁所以我就會評價佢話好食。但係喺我嘅 spectrum 裏面，難食同好食係兩樣嘢，即係你覺得唔難食係唔代表好食咯，唔好食都唔代表係難食咯。唔好食嘅時候就係覺得喺我嘅可能係有好多 parameter 啦，即係可能我覺得佢性價比好低嘅，所以你好食唔好食呢樣嘢係要再加你嘅 explanation 同你嘅 justification 咯。你唔可以淨係話呢樣嘢好食或者呢樣嘢唔好食。我嘅諗法。我會嘗試下㗎啦，今日我哋仲未開始第一餐。
我淨係去買個烤腸，你係型我喎，唔食呢啲嘢垃圾食物烤腸根本都唔知入面有冇肉噶咯，冇講，可能係狗肉嚟，食麵粉咯，澱粉啦，澱加粉腸。飯根本係嗰啲叫咩啊黑科技啊，即係嗰啲全部都係我知啊 chemical 加咗科技與嗰啲味狠活嘅嗰啲，唔係特別好呢啲咯。大陸我真係唔敢食街邊嘢。譬如我睇過嗰啲片咧，即係嗰啲大陸人自己拍出嚟嗰啲，話點樣可以整係啊，到一個咩嗰啲烤生蠔啊，係啲學蟲用啊嗰啲，我就覺得哦，真係頂。同埋我想講，你知唔知道預製菜呢樣嘢？我知啊，其實真係好似話嚟緊香港咯，即係香港已經如果有啦朝一日有啲都開始整預製菜，我真係會。但係我覺得香港有一樣好，因為大陸其實佢哋嘅外賣嘅嗰個咩嚟講，即係佢外賣呢樣嘢係好 common 嘅，即係所有人都會嗌外賣。咁佢哋淨有啲餐廳係其實係冇門面嘅，係專做外賣。咁你呢啲就變咗你唔知道你食緊嘅係咩咯？其實香港係曾經有過呢樣嘢嘅咯，係 delivery 哦咧 delivery 個廚房但係佢已經冇咗啦，佢已經執啱啱咗 delivery 已經離開咗香港，但係係連個廚房都執咗，一個廚房執咗先，係之後冇錯啦再執算因為啦。我屋企附近樓下商場之前係有嘅咯，我都係你講我先知道原來係嗰間，因為我係係咩 scroll delivery 我就話幾時我哋屋企附近有呢啲多咗呢間咩炸雞啊嗰啲嘢食，咁之後你同我講，我先知原來係喺嗰個商場入面有個廚房㗎嘛。但不過呢樣嘢都係係 based on 即係嗰幾間鋪嗰個廚房，其實佢都係有門店嘅，係有實體店即係但係純粹佢有多咗個分店係冇門面，淨係得廚房。但係內地係冇咯。咁 which 我覺得香港呢樣嘢就好啲咯，即係香港做得 delivery food panda 都一定係有門面鋪先至會 on top 再有呢個 delivering 嘅 service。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會即將 penetrate 香港，因為我覺得大陸而家啲 brand 成日都落香港喺度捲呢啲鋪頭咧，即係捲我哋本地嘅食肆咧，好快就會。因為香港人都係見錢開眼㗎，佢哋個始終係價錢平，即係譬如 Kita 嚟到香港 delivery 先冇得做，就係因為佢太平啦。即係因為你做外賣呢樣嘢，其實你冇錢賺，佢打價格戰。係啊，你係價格戰咯。咁你邊個個價錢，即係你邊個資金強大，你肯俾佢可以用一個咁平嘅價格去做外賣嘅，咁即係你越俾得越多優惠人，咁咪越多人幫襯。即係因為你餐廳你都係申請嘅，所以我覺得預製菜係總會出現，因為你人始終都係睇價格。你可能香港人有個 minimum 嘅 standard 係覺得quality 點樣點，但係好多時呢啲好 subconscious 嘅嘢，你係冇辦法，即係冇辦法去 segregate 到咯。即係可能你某一日你買咗預製菜，但係你不自知。好多餐廳都庶民嘴就係庶民嘴就會覺得好食咁。世界末日啦！其實我可能已經食緊，但係我 OK，因為我係食屋企飯多，好少出街食。即係我好少嗌外賣，即係好少 delivery 或者 Kita 嗌外賣，我都真係會可能直接喺餐廳 order 拎翻屋企嗰隻外賣。但係可能而家餐廳都有機會用緊預製菜。咁其實好多都係啦，即係譬如麥當勞嗰啲，全部都係咩吉野家啊、咩 Sukiya 嗰啲，其實都係一包包材料寄過嚟，佢 heat up 嘅啫。係。即係你特別係啲連鎖店，咁但係我指預製菜即係嗰啲餐廳，即係小店都，如果係咁樣嘅話，香港真係玩完，唔需要有廚師玩完。我覺得未到嘅暫時，即係我覺得香港咧係有時候比起內地係，我唔知呢個算唔算落後定係咩咯？即係你譬如睇下香港嗰啲俾錢支付方式，其實對而家都係普及唔到嘅，即係你冇得好似大陸咁樣，所有嘢都係用電話就解決。可以嘅，但係你唔會有100% 嘅選擇去晒所有嘢。但係 which is 好神奇啊！即係內地其實都算冇人家好多嘅一個地方，竟然可以普及得咁快。但係香港我哋成日都做唔到，就係因為咩街市啊嗰啲，我唔識得用支付，即係呢啲位咯。但係其實我覺得大陸呢個即係老人家唔識用手機呢樣嘢嘅問題係冇解決到啊！佢哋只不過係人口多，你強推咗呢樣嘢，咁你個社會逐漸就唔收現金嘅話，其實對於即係老人家嚟講就冇辦法咯。佢 either 學或者佢冇得用咯。即係我公公婆婆應該都唔識啲咩叫滴滴打車啊，即係純粹係香港會俾多層佢，即係人民關懷咯。
即係佢哋會覺得因為仲有啲人係用唔到或者唔識用呢啲網上支付，佢就會俾個 consideration，仲可以收現金咁樣咯。係啊，即係雖然內地都一定係，即係佢哋都可以收現金，即係佢哋唔收現金係犯法嘅，但係可能要找錢俾你咁樣。係啊，或者佢可能散紙車你嘅，係咯。佢話冇散紙咁，你唔通你俾咗100蚊紙佢咩？如果佢淨係其實保收你10蚊嘅。所以香港有時候都唔知嗰種落後係好定唔好。好似扯得好遠啦，由庶民再去到預製場，唔係 OK 嘅。仲有冇其他補充？暫時冇。我暫時冇其他補充。冇法官大人，我冇嘢好講。其實應該好似冇嘢好講，好似好 rude 咁樣咯。法官，我冇補充。法官大人，我冇補充。好啦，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再見，拜拜，下次見。